係啦，哇，好犀利！跟住係轉圈翻嚟喎，兜個雪糕筒啊，好犀利㗎！小朋友睇住啦。哇，唔會掂到㗎喎，係咪啊？好純熟啊！呢個車手真係識停添喎。好，跟住再去多個，哇，仲有一個雪糕筒。兜多次俾小朋友睇下先，兜多次俾小朋友睇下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個朗天車手完全唔會撞到㗎喎，表演得好好喎今次。跟住個直路翻嚟啦，我表演得逼，咦，訪問下你先，點解今日做得咁犀利嘅？你平時有冇練開㗎？有。係啊，咁你係咪自己學識㗎？爸爸。係啊，平時有冇人教你㗎？冇啊，平時自己冇人教我都識㗎。咦，如果有人教我都識。即係你天生就係一個車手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講多次叫咩名？朗天。你最中意玩咩㗎？玩車仔咯，同埋中仔咯。係啊，你單車點解你咁犀利嘅？因為我知道咧。係啊，咁你要多謝邊個啊？多謝爸爸。你爸爸係邊個啊？好啦，好啦，同大家講再見啦。再見。下次再上另一堂啦，好冇？好啦，拜拜。石淡飛問啦。